哇，不得了啦，不得了啦！咁就呢個都係我一個小時候嘅嗜好嚟嘅。咁我即係最近啦睇到啦，阿 Tommy 嗰邊就出咗嗰啲咁嘅金屬車仔啦。咁就佢就出咗阿豪同阿烈嘅，即係四驅兄弟嘅。不過我個年紀咧就係呢個四驅小子嘅。咁嗰陣時呢架好似叫做地平線啊，唔係地平線係邊架咧？呢架叫咩名咯？我突然間諗起咗，唔記得咗佢嗰陣時叫咩名啦。咁啊嗰陣時就好癲嘅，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嘅。咁啊佢嗰陣時就比較現實少少，佢係攞棍控嘅，唔係好似四驅兄弟咁樣用聲控咁嗰種啦。咁啊而家 Tommy 嗰邊就出咗架呢啲咁嘅金屬車仔啦。咁我記得我大概20年前啦，都有玩過下四驅車嘅。我嗰盒四驅車咧應該都仲喺屋企個床下底嘅。咁可能我揾翻日嚟攞翻出嚟，咁啊拍下片，咁啊睇下而家裏邊仲有啲乜嘢喺裏邊嘅。咁啊應該都幾精彩。咁啊唔緊要，我哋今日就嚟個開箱文先。咁啊開一開啦。咁啊呢啲喂單手攞戒刀其實好危險啊！即係大家即係冇必要，千祈唔好咁做。咁我就開啦。咁啊呢個就而家都唔平啊，70幾蚊啊，炒價。咁啊平嗰陣時我買唔到咁啊，算啦，冇辦法啦。有時候食到少少炒價咯，都冇辦法咯。咁啊買唔到咁樣，越等越買唔到噶啦。有時候咁好，咁啊開咗噶啦。咁啊睇下啦。咁啊個盒就係咁樣嘅。咁成架車仔咧，哇真係咁低價嘅啫。咁啊70幾蚊一架車仔，咁你自己70幾100蚊噶啦都。咁樣你大家睇下值唔值啦。咁啊其實都順嘅。呢啲側輪又係真係轉得到嘅。咁啊呢架就我比較中意嘅。咁可能好似話之後真係會出嗰架地平線定係點樣嘅。咁呢架就我記得當年係佢嗰個係我記得呢個叫勝利者啊。之後佢第二代嗰個叫超級勝利者。我記得嗰陣時香港翻譯係咁樣嘅。咁呢個特修隊 Dash 特修隊嘅，哇好老啊，好老啊。咁啊睇下盒底仲有啲咩嘢啦。盒底仲有啲QR code 啊嗰啲嘢嘅咁樣嘅，咩商品唔知咩實施咁樣嗰啲嘢嘅。咁啊呢啲就大家睇到條片你唔好亂搞呢啲嘢啦。哎呀，唔好搞鳩我啊！唔好話佢投訴咁，好似之前嗰個機票咁樣話幫佢搞嗰啲嘢啊。咁睇咗就算數啦。咁好，咁呢集就係咁多啦。咁see you next time 啦。咁下次有啲咩新片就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拜拜。